小蛋餅，係可以喺 Teatime 啦，即係食茶點嘅時候食嘅餅乾。咧準備咗9樣材料嘅，首先有奶粉啦、低筋麵粉啦、蜜糖同埋蛋、無鹽牛油、鷹粟粉、烤打粉同埋糖粉。好啦，跟住就倒啲蛋汁落去個粉嗰度啦。因為呢個低筋麵粉所以有少少硬，好似錯位咁啊！好啦，而家搓完啦，咁要拎出嚟。而家我哋要碌一條長條形嘅，太長咧，就分開咗兩邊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就搓好咗4條啦。而家咧，我哋攞把刀嚟切啦。我而家咧搓一粒粒咧，跟住一陣間再搓完佢。而家咧切咗一粒粒啦，跟住咧就擺落去個爐嗰度啦，跟住咧就會變成一個小蛋餅噶啦。完成咗啦，好啦，而家咧就要放落去嗰個焗爐嗰度啦。我哋而家咧等10分鐘先。噔，做好啦，好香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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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蛋餅好好味啊！Teatime茶點可以直係1流啊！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啦，拜拜。